川崎會喺硝煙已經散晒，台海上空火藥味濃烈，美中軍機近距離對峙，美軍機現場強勢壓住中共。同時，白宮高調公開川崎會嘅談判，好似將成果攤出嚟俾人哋。習近平簽咗一份有啲似城下之盟嘅協議。事實上，台上嘅習近平俾人一種強人嘅形象，但台下真實嘅習近平就好似個怨婦，情緒會突然失控。有體制內人士爆料，想走出圍城嘅人越嚟越多。最近我個頻道俾中共水軍搞事，攻擊得好勁，受到好大衝擊，請大家幫手俾個 like， 仲有轉發俾你嘅朋友。呢個唔單止係對我哋支持，仲可以令更多人嚟到真相。多謝大家。睇點8，真相牧羊講實情。觀眾朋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關注新聞睇點。我係李夢陽。今日係美東時間5月18號星期一，亞太時間係5月19號星期二。美中峰會啱啱完咗，雙方就已經火藥味十足。今日喺台海西南空域，美中台三方軍機就正面衝突，將川西會建立嗰少少溫度又拉翻去冰點。當地時間朝早8點57分到9點，呢幾分鐘內，中共戰機連續3次對國軍戰機大聲警告，話危及到佢哋飛行安全，要求國軍戰機同佢保持安全距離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喺國軍戰機附近嘅美國軍機即刻強硬反擊，9次用大分貝廣播回應，完全無視中共軍機嘅威脅。根據一段廣播錄音，美軍機大聲講：我係美國軍事航空器，而家喺國際空域進行合法軍事活動，行使國際法保障嘅權利。短短幾分鐘，美中軍機連番叫陣，顯示當時對峙情勢相當緊張。川崎會啱啱完咗就爆出呢件事，反映出嘅問題就係川普喺台灣問題上完全冇向中共退讓半步。習近平唯一嘅要求俾川普強硬嘅拒絕咗。尋日白宮發布咗一份清單，話川崎會達成嘅歷史性協議，為美國嘅工人同農民帶嚟實際好處，其中包括中共要解決向美國出口稀土同關鍵礦產嘅問題。中共會採購200架美國波音飛機，到2028年每年最少會採購170億美元嘅美國農產品，恢復美國牛肉市場准入，恢復進口美國嘅家禽等等。另外，中共仲要解決2個邪惡同盟擁有核武嘅問題，呢啲都寫咗喺清單入邊。大家都認為伊朗唔可以擁有核武，要重新開放霍爾木茲海峽，朝鮮半島都要實現無核化嘅目標。講白啲呢，其實就係習近平俾特朗普壓住個頭，被逼承諾要去管住伊朗同朝鮮呢2個邪惡同盟。白宮列出呢個清單，證明所謂歷史性協議，講穿嘅就係中共對美國承諾買咩點做嘅協議，其實全部都係中共要做咩同點做嘅問題。從某個角度嚟講，白宮就係公開晒出談判成果，同時都係對習近平同中共有咁羞辱嘅意思。大家都知特朗普第一任期嘅時候，美中簽咗一大堆協議，但係隨住特朗普離任嘅協議全部都睇埋一邊，變咗嚟約束力嘅歷史文件。今次白宮公開晒出呢個談判成果，其實就係想同全世界講，習近平又向美國承諾咗咁多嘢，而美國對中共就冇都冇承諾，嗰種羞辱味道好明顯。對習近平嚟講呢，無論有啲真係履行呢份協議入邊嘅承諾，都唔係咁好受。如果習近平真係逐樣履行協議，咁就即係會俾外界覺得佢已經俾特朗普制服嘅。如果習近平唔履行協議，佢就又係玩嘅扮流氓嘅。跟住落嚟就唔好怪美國唔客氣啦。其實稍為了解中共嘅人都知，習近平好大機會唔會履行呢份協議。之所以而家向特朗普做咁多承諾，一方面都係繼續耍滑頭，同時仲希望呃到特朗普喺台灣問題上讓步。就算特朗普只係少少鬆口，中共都可以大做文章。有咁少少鬆口，中共都可以咁大肆宣傳。但係面對習近平當面逼問，特朗普就打咗個太極，玩咗個你估下。其實呢個就係特朗普嘅答案。今日美中軍機嘅緊張對峙，就係對特朗普呢個答案嘅有力注腳。特朗普一啲讓步都冇。今次美中峰會以習近平徹底失敗收場，包括台灣問題。大家都知
中共成日高喊台灣係中國一部分，話係核心問題嘅核心嘅。但係咁重要嘅問題，中共竟然要同美國傾，仲要請美國總統入屋傾，唔覺得好笑咩？網上有個好搞笑但又一針見血嘅評論：台灣係中國領土，派軍隊去宣布台灣大選無效，空運一個省長去台灣廢除中華民國憲法等等等等。佢 post 仲寫埋佢自己領土上想點都得，點解要佢在意人哋點講呢？如果有個男人見人就話某某某係我老婆，唔准人哋掂，咁多數都係戴綠帽或者有精神病啦。講到台灣問題呢，大外宣媒體又爆咗一單更搞笑嘅嘢。據兩位匿名知情人士同紐約時報透露，英國首相斯塔莫訪問北京期間，習近平曾經突然情緒激動。報道入邊講，習近平唔中意俾人講教，但就好中意向人傾訴。今年1月，英國首相斯塔莫喺北京見習近平嘅時候，提到咗中日之間嘅關係問題。佢話中日關係而家正處於多年嘅最低點。知情人士透露，會面期間，習近平一直都保持住冷靜，但係會面完咗之後，佢情緒突然變得激動。據講，習近平同斯塔莫講，依家中日緊張局勢完全係日本嘅責任。其實講真，表面上係因為斯塔莫提到中日關係，但實際上習近平佢嘅原因係日本對台灣嘅態度。習近平而家喺台下鬧日本搞壞嘅中日關係，講得清楚嘅就係鬧日本首相高市早苗。因為高市早苗曾經喺國會表明嘅日本政府一貫立場，如果中共攻打台灣，日本會採取軍事行動。呢件事又搞笑，又令習近平顯得好可悲。咁大個國家嘅領導人，竟然好似怨婦嘅情緒激動，私底下向另一個國家領導人投訴。其實咧，呢個就係中共俾國際嚴重孤立之後，習近平感到極度壓抑。喺呢度有一個情感宣洩，試圖拉攏英國。台下呢種怨婦式嘅宣洩，大陸市民根本睇唔到，中共俾人睇到嘅，永遠都係習近平強人形象，咩高瞻遠睇，咩掌握全局，咩胸有成竹等等。但事實上，呢種台下嘅抱怨，習近平已經唔止一次，呢個先係真正嘅習近平。舊年9月3號閱兵儀式上，同普京同金三並肩而行嘅習近平，當時冇侃侃而談，講到長生不老同器官移植問題，習近平當時仲好自豪嚟講，或者喺今個世紀，人類可以活到150歲。呢句說話俾央視鏡頭直播嚟出去，呢個就係真實嘅習近平。仲有一次，習近平表現得更加真實。2022年喺印尼舉行嘅 G20 峰會完咗之後，習近平曾經當面教訓當時喺加拿大總理杜魯多，鬧佢將前一日嘅會談細節泄露咗俾媒體。當時習近平成塊面都係橫絲肉嘅，皮笑肉唔笑，對住杜魯多講，咁樣做唔啱，而且傾偈都唔係咁樣傾。老習帶住威脅嘅警告，話特魯多真誠同尊重先係會談有成效嘅必要條件，否則結果難以預料。特魯多想解釋，但俾老習一聲打斷咗，仲掉低句：我哋繼續創造條件啦。講完之後，搖搖晃晃咁就走咗。加拿大現任總理卡尼唔耐煩之前去咗中國訪問，佢對習近平都有冇一種睇法？卡尼覺得習近平好中意私底下傾偈，唔中意喺公眾場合俾人批評指責，就係話習近平喺台上着得好整齊，扮晒佢。台下又係另一個樣，好跋扈，自以為係，無論做得幾差，俾人咩印象，都絕對唔容許人哋公開評論嘅。但係人一旦對某個人有冇一定嘅睇法，呢個睇法遲早都會揾方法表達出嚟。有位嘅體制內嘅人向海外投稿，話自己對呢個體制越嚟越失望。爆料入邊指出，體制內對中共政權唔滿意嘅人已經越嚟越多。呢部分內容真係幾鼓舞人心，大家一定要聽下我講啦。我哋繼續講翻相關嘅爆料內容。爆料入邊講到，之所以向海外爆料，係作為體制內一員嘅無奈，對呢個體制、對呢個制度真係太失望。呢個人想離開體制，但係身邊有父母、有親戚朋友，
想離開體制，其實佢咁簡單，唔容易。但更重要嘅係，體制外面嘅處境都一樣好差，而呢種差勁偏偏就係嚟自呢個制度本身。爆料入邊講到，中共體制就好似一座圍城，外面嘅人想入嚟，入邊嘅人又想出去。呢個人指出，城入邊好似佢哋唔滿意嘅人一定會越嚟越多，或者可以話清醒嘅人越嚟越多。爆料入邊呢係又講到，圍城入邊嘅人呢全部都有原罪。呢份原罪由踏入圍城嗰一刻開始呢就已經有，邊個就算之後升到高位都一樣。我哋要讓到咁樣或者嗰樣嘅權利去換取一份體面嘅救贖，或者話一份睇落去好似好穩定嘅收入，或者話前途，犧牲咗去遠方嘅自由，犧牲咗發聲嘅權利，犧牲咗好多嘅，呢樣唔得做，嗰樣又唔得做，就算打市長熱線去正當投訴都算係違規。呢位體制內嘅人士仲表示，呢個制度始終都當人哋係唔穩定因素佢去管控。收護照就係經人帶住錢走人，唔俾咗網絡隨便發言，就係驚講咗唔應該講嘅嘢，搞到有負面輿情。至於其他嘢多到數唔晒，無論我哋點做都洗唔甩呢份罪。圍城入邊嘅人就係為咗搵口飯食而犧牲尊嚴嘅努力，到頭來一世人都係咁，只係求生存啫。呢位體制內嘅人士啊，佢將體制比喻做圍城同監獄。咁我哋嘅呢個講法真係幾貼切。外邊啲人咧想入嚟，想入呢個體制，目的就係覺得咧可能會有份穩定嘅收入同前途。但係入邊嘅人咧喺體制入邊留耐嘅，就會見到越嚟越多真相。特別係了解嘅體制有幾黑暗同埋污糟之後，會覺得自己本身就有原罪。所以越嚟越多清醒嘅人想走出呢個監獄，擺脫精神枷鎖，唔想同邪惡一齊墮落。呢份爆料其實我哋嘅最難得嘅地方呢，就係佢係嚟自中共體制入邊，要證明唔係所有人都冇尊嚴，唔係所有人都為咗揾食就渾渾噩噩，跟住呢個體制一齊墮落。呢份爆料正正就說明，即使喺體制入邊受住高壓，人性對自由同尊嚴嘅渴望都仲係存在。其實體制外邊嘅人對中共體制入邊嘅邪惡都冇得好清楚、好透徹，甚至連10幾歲嘅細路都清清楚楚知道中國人嘅苦難根源就係呢個中共體制。有網上相片顯示，喺江西某間中學嘅廁所入邊，有人用綠色噴漆喺牆上噴咗佢反習反共嘅標語，咩習近平死全家啊，咩中國人一切苦難都係嚟自中共啊，仲有咩中共唔倒天理難容啊。現場嘅痕跡顯示，喺綠色標語之前，好大機會已經有人噴過其他類似嘅標語，但係已經俾人遮住咗。呢啲痕跡其實反映咗一個問題，就係中學生反習反共並唔係一時衝動，寫到句直指根源嘅標語，證明中共對佢哋嘅洗腦已經冇效啦。初中學生大家都知，淨係10幾歲，仲係細路仔。呢班人正正就係中共灌輸咩愛國主義啊、咩厲害啦、我的國啊、咩習思想啊等等嘅主要對象。但係佢哋好清醒咁認識到問題嘅根源，所有苦難都係嚟自中國。疫情清零嘅極端、經濟下行嘅殘酷、青年失業嘅無奈、升學壓力大到崩潰等等等等，呢啲全部咧佢都感受得好深。佢嘅年紀雖然唔大，但係已經經歷咗中共口中所謂嘅大變局，同埋中共自吹自擂嘅盛世，變成嘅躺平同擺爛，所有呢啲嘅無一唔係中共政權造成嘅。佢穿咗呢一切，所以佢哋先敢冒住咁大風險，用噴字標語嘅方式去傳遞呢啲認知，仲要喺網絡上擴散。正如香港首都講過，世上嘅從天而降嘅英雄，只有肯挺身而出嘅凡人。新一代有覺醒嘅腦袋同明辨是非嘅認知，對人性自由同真相有住渴望同追求。對中共嚟講，呢樣嘢係最令人驚嘅。蘇聯同東歐嘅崩潰都係由年輕一代悄悄覺醒開始嘅。咁呢種跡象嘅中共國已經越嚟越明顯啦。呢班後生而家未必會走上街頭，但佢哋嘅心已經背叛咗，已經離開咗。佢哋嘅精神已經覺醒同復甦嘅。人哋精神一旦覺醒，佢仲有邊個可以再將佢哋困翻入獄？講翻嘅呢啲紛擾嘅時政啦，
下面我想介紹一個非常特別嘅國際鋼琴比賽。大家都知世界上有好多著名嘅鋼琴比賽，好似肖邦、柴可夫斯基、范克萊本嗰啲等等啦，都係頂級賽事。不過佢哋都係着重技巧嘅精湛，仲有職業生涯嘅推進。但係我介紹呢個比賽就完全唔同，佢唔係要將鋼琴家推上商業舞台，而係要復興古典藝術背後嘅精神同文化內涵。呢個就係新唐人國際鋼琴大賽第8屆比賽，會喺今年9月1號到5號喺紐約舉行。宗旨好清晰，就係弘揚純真、純善、純美嘅正統藝術，重現巴洛克、古典、浪漫主義時期250年嘅鋼琴音樂嘅輝煌。呢個比賽有一個其他比賽揾唔到嘅亮點，就係有一首指定曲目，佢係融合咗東西方正統音樂嘅精髓，係每位準決賽選手必須要挑戰嘅一個獨特考驗，都係大賽最精彩嘅部分之一。如果你啱啱係17至35歲之間，又認同正統音樂價值，係鋼琴家嘅話，呢個大賽你一定要參加。單係講1萬美金，總獎金超過25,000蚊，仲有多重獎項等緊你嘅挑戰。報名截止日期係6月30號，報名網址係 piano.nttv.com。好啦，以上呢就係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嘅全部內容啦。睇點8，真相牧羊講實情，觀眾朋友，聽朝再會。